輝哥早晨，早晨啊 Chris，嗱今日揾咗兩隻好平嘅，係啊，好抵玩嘅，係又平又靚嘅，送埋條帶。係但係咧，我一睇咧，我就俾我及到一樣好正嘅輝哥，係，就係咧佢嘅面弓同埋字釘同埋玻璃之間嗰種關係。輝哥，非常非常之立體啊！咩牌子先？輝哥梗係呢個 Rossini 啊， ，Rossini。係啦， OK，嗱，而家有兩個款，係我講個價錢先啊，輝哥，好2000蚊唔使，有錢找，有錢找，找幾多先？食到自助餐，嚇？自助餐幾錢嚟㗎？自助餐起碼500蚊啦，係咯，咪就係食到500蚊。輝哥攞隻，仲找多500蚊啊！哇，係啊，真係攞隻睇下先。好，嗱呢條帶咧係跟嘅，咁咧唔同顏色啦。咁你見到嗱，而家有兩隻款，係一種咧其實兩隻都係有少少混色嘅。嗱呢隻咧就係紫藍色混呢個橙色，係好有潛水味道。你知道啦，Omega 咪有隻即係 Planet Ocean，我以前記得咧都係橙啊，色係啊，係膠帶喎，係係咪啊？嗰個年代而家出少咗添啊！係啊，哇！輝哥你而家做咩啊？一路好爽啊等你一嚟講一路咁轉下個圈啊，哇！呢啲好爽啊！爽啊爽啊！嗱，留依樣嘢啫，我講一樣嘢啫。嗱，輝哥幾米防水先呢？呢度寫住100米， 100米，OK，係水嘅100米。係咁但係咧個重點嚟啦，輝哥，你見唔見到啲字釘？咦嗱，就咁咧就以為普普通通啊係。 ，OK。原來佢咁樣凌空吊住嗱啊，呢種咧咁樣講懸浮咁樣叫嘅，懸浮式，係啊，懸浮式字釘。嗱，嗯一般嘅字釘咧喺個 dial 嗰度嘛，係咪？佢咧係貼咗去玻璃鏡嗰度。係輝哥，咁你見到咧嗰種感覺完全唔同啊，係咪輝哥？冇錯，嗱，佢個面咧係你點樣形容啊？輝哥呢啲係咪叫界紋啊？我覺得係界紋，你會點形容咧？街紋啊，呢啲係佢呢個浮咩紋咧？呢種紋啊，係。我又感覺咧有兩種嘅遐想啦，係咩遐想一種好似漁網咁樣，啊，可以喎，係喎，知唔知啊？OK 喎。知唔知啦？我近啲你咪覺得好似漁網咁樣咯，嗱，點解佢可以咁做咧？嗱，第一有啲咩配合咧？佢個配合咧，你見到咧，玻璃同埋個面之間咧係增高咗，即係增距嘅。係，你覺唔覺得係增距咗，輝哥？係啊，懸浮啊，你就睇落去就知啦，即係話面同埋玻璃之間咧嗰個距離係增加咗啦，係咪？係啦，有兩個好處嘅，第一佢連個 ring 啊，輝哥。佢連個 ring 咧都係拍到埋去個玻璃鏡度，輝哥，你知唔知我講咩？呢個 inner 見到 ring 係嗰個分鐘刻度啊嘛，係啊，係咪拍落去個玻璃度啊？嗱你但係近咗個，係咪一拍到咧，哇係嗱，你如果貼到實一實嘅。嗱，如果我形容得唔好，你落嚟睇下啦，輝哥，係啊，係嘛？其實呢個應該要親身落嚟睇㗎。如果唔係咧，點解咧？而家我哋睇到個鏡頭咧，同我真係攞隻實錶嚟睇咧，係兩樣嘢嚟嘅。係咁啊，因為點解而家我哋形容咧，即係可能咧，大家咧未入到個 picture 裏邊，同埋都好高啊，輝哥。係即係嗱，呢個爭距嘅感覺咧，個 result 就係咩咧？個玻璃同埋個面咧好高啊，輝哥。變咗呢個牆壁咧，你咪覺得好高啊，輝哥。你見唔見到個牆壁？即係以前內影嗰個位啊。係啊，即係 Rolex 咪個內影位嘅，咁佢而家都見到噶嘛。係嗰個高度咧係比一般錶都高。其實呢種做法咧，應該可能呢一種咁樣嘅懸浮式嘅呢個 marker 咧，應該我都未見過有第二啲品牌做過呢一種咁樣。係啊，輝哥睇埋你綠色話，嗱唔好以為係單色喎，輝哥。兩個色呢隻咧都係雙色嘅。嗱呢個咧就叫做橄欖軍綠，但係佢係橄欖嘅，唔係軍咁簡單啦。其實襯埋呢個叫 desert 沙色。沙漠風暴嗰隻色，嗱佢應該有兩個，嗱個 ring 嗰度咧就好似你頭先想講咧呢樣軍綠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嗰個網紋嘅綠咧，即係有少少咧，即係你頭先講嗰種叫做咩綠啊？橄欖軍綠。橄欖綠啦。嗱可以點睇咧？其實咧由個帶，輝哥係咪送嘅？係咪送？第一條帶你係送嘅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咧，佢咧嘅顏色咧係一致嘅配翻。嗱，咁你見到依個綠咧就襯翻個標底咧。而嗰個底咧嘅顏色咧係襯翻嗰個ring 啦，15分鐘黑度係嘛？係啦，佢係一致嘅，夾得好靚，夾得好靚啊！同埋嗰個網紋喎，大家睇到咧，嗱呢個布紋咧，面頭嗰個布紋咧係同嗰個面咧嗰個網紋咧係一致性嘅。呢度都唔同喎，輝哥。係啊。嗱，
呢個你見到係沙色啊嘛，係啊個倒三角形。嗱啊頭先你睇翻頭先一隻咧，係咪橙色？係啊，嗱，1、2、3係嘛？係咪係啊跟？我哋叫跟翻啦，我哋叫做係咪咁講？同埋啦，嗱佢換帶都係咧，佢有心思嘅。點解咧？就係佢而家唔係直嘅，呢個係咧貼到個殼咧，貼到實實嘅，呢個都啱嘅，快擦㗎，貼㗎，即係唔會漏翻個窿咯。冇漏罅㗎，係嘛？嗱，橙頭先嗰隻都係一樣嘅啫，嗰個帶咧係同個面係配翻，都係呢隻藍色係嘛？帶嘅個布紋面同個帶色面係一致嘅，跟住咧個底嘅色咧係同翻呢一個潛水黑道嗰個圈咧，亦都係一致嘅。靚到爆！輝哥快擦幾多 mm 啊？呢個係41mm， 41 mm，係啊，好似話唔係石英錶喎，係咪？全自動機械，係咪透底啊？透底嘅。用咩機芯啊？呢個咧仲用呢個精工嘅 NH35，正啦，仲唔使得唔得啊梗係正啦！呢啲你精工邊有買到呢啲啊？精工5000蚊就得。係啊，調翻轉啊，輝哥5000蚊唔得啊！你係最渣嗰啲普通嗰啲龜殼。嗱，我而家就1500，係啊 ，Seiko 就5000，冇帶添啊，1500蚊連埋帶送埋帶嘅快擦，咁好嘢。係啊，仲立體一個浮磁錶面，哇！嗱，有埋扣嘅呢個，你唔需要係啊自，己配扣嘅呢個，即係自己翻去慢慢玩啦。一錶有意識啦，呢個又可以，一同埋呢個錶意識，同埋呢個又可以零得。係啊即，係你可以好似當佢潛水錶，雖然啦，佢就未去到潛水錶嘅級數，咁但係感覺上啦，係你都係有潛水錶嘅 feel 嘛。你係啊有擰個圈喺度，係咪好過癮啊？輝哥，睇過癮到不得了啦！我而家想咧拍落去咧，俾觀眾望一望咧。唔係啊嗱，換咗帶就咁樣嘅色嘅。我咪有時咧，即係我都自己中意擰下自己啲爽下係好爽喎，唔係好舒係啊服，唔係即係擰完之後好舒服啲咯。係啊，係嘛嗱咁樣嘅。 OK，咁有興趣啊嚟到永時揾阿輝哥睇下好嘛？好多謝大家。